Hello，我哋係 Distinct Design， 今次翻新咗位於土瓜灣有20幾年樓齡嘅單位。今個單位着重設計感，牆身用上咗樂土藝術工藝漆，物料上更融入咗木紋同埋石紋，營造有現代感覺嘅輕工業風格。屋主係一對年輕嘅夫婦，鍾意簡約有格調嘅感覺，所以今次會比較着重物料同埋顏色嘅配搭。玄關左右兩邊嘅鞋櫃分別都做咗中空位，俾業主擺放小家電同埋日常用品。櫃門以弧形修飾，減少銳利感，而櫃底分別以懸浮設計，再加有燈帶滲光。想整體唔會太過單調，由玄關一直去到客廳嘅牆身，用咗樂土藝術漆工藝，用質感提升返整體嘅格調。面向客廳嘅牆身仲加咗一塊大嘅連身鏡，提升返空間感之外，仲可以遮蓋原本面向外牆水渠嘅窗，調整返觀感。為咗更加突出樂土藝術漆牆身，同時又可以保持返光線嘅開揚，電視櫃就做咗地櫃。而全屋嘅窗台位置為咗可以有多一個休息嘅地方，更加做咗全包嘅箍筍。而走廊嘅位置為咗減低橫樑嘅存在感，就用咗假天花嚟做修飾，做咗四邊嘅燈帶滲光，增加光源之外，仲可以美化外觀添。主人房用色上面就用咗深棕色木紋為主，L 型嘅書台仲可以當做床頭櫃用添，中間仲暗藏咗一塊櫃筒反鏡㗎，而床尾更加隱藏咗一組衣櫃，仲配有為屋主度身訂造嘅收納劇帽位置添。屋主未來會計劃生育小朋友，所以已經預先將小朋友房設計好啦。用色上選擇咗較為中性嘅莫蘭迪綠同埋淺木紋為配搭，床頭更善用咗空間，做咗下反式嘅隱藏床頭櫃。廚房就做咗開放式設計，木紋櫥櫃再配搭深色嘅石紋磚同台面石。今個單位嘅屋主選擇唔會做假天花，咁所以淺色嘅吊櫃就直接延伸到天花頂，地櫃更加設咗一個拉籃，而牆身就加設咗一塊反台，增加工作台面嘅位置。浴室假天花就訂做咗雲石紋蜂窩板，牆身同地磚就用咗仿水泥磚，木紋地櫃之間就用咗一系列嘅窗灰色結具。今次介紹金都豪園嘅設計就完結啦。如果未來需要裝修，歡迎 WhatsApp 我哋預約設計師做返個免費報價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